嗱，首先呢，就入滿咗一個水箱啦，跟住就掹咗個士啤水壺嗰條膠喉啦，就喺嗰個窿嗰度呢，就加壓打啲水入去，或者打啲空氣入去，總之要加壓。咁你見到佢呢，嗱，試一試佢係咪真係可以滿水射到水出嚟啦？咁啊再加壓。咁一見到佢呢，就因為我哋個水箱蓋呢，就1.1個巴啦，咁佢就超過咗1.1個巴呢，就會喺嗰度漏噴咗出嚟啦。咁但係當佢漏晒出嚟之後呢，就發覺呢都仲係一滴一滴咁漏喎。如果咁嘅情況呢，就即係個水箱蓋中間嗰個膠圈蝕咗。咁呢，只要唔係出邊嗰個大膠圈蝕呢，其實都用得嘅。因為大膠圈如果蝕咗呢，就會漏出嚟啦。但中間個細膠圈如果蝕咗呢，只不過會漏過去士啤水壺嗰度啦。咁就其實問題不大嘅。咁但係我而家試漏呢，就因為佢蝕壓啊，咁呢就要換個水箱蓋先至可以試到，換個新水箱蓋落去先至試到嗰個水箱水有冇漏。咁我而家換咗水箱蓋呢，就再做啦，再加壓啦。咁而家呢個新水箱蓋呢，好明顯冇漏壓啦，冇一滴一滴水咁流出嚟啦。咁我哋呢就可以等30分鐘之後，就睇下個水壓有冇蝕壓。